咁我哋牙正時嘅牙膏咧，佢係牛黃牙膏嚟噶。咁我哋99.9咧，佢係5支咧，我係送1支俾你哋，唔係送1支，係俾1支你哋點樣啊？你哋試用1個月，試用1個月唔好嘅，俾翻全部攞翻晒俾我哋就得啦。俾翻4支。呢個咧我已經用咗好耐噶啦，我一直都冇換牙膏，就因為呢個牙正時咧，對我哋啲牙頭瘡啊、啲牙頭肉唔舒服啊，同埋咧好多細菌啊、上火啊，呢啲非常之有孔，特別係刷下咧，好多啲牙血流啊嗰啲啊，你知唔知啊？99蚊係5支啊！你哋有冇人用過？有人用過嘅話俾我知，我都唔知點講好啦。反正包括呢個牙膏嘅話咧，我隨時我行上樓嘅話，你都見到我間沖涼房裏邊都係用住緊嘅，因為我一直都係用呢個牙膏。嗱，你睇下人哋嘅牛黃牙膏唔係咁樣噶啦，我哋嘅牛黃牙膏晶瑩通透嘅，你睇清楚未啊？係晶瑩通透嘅。如果你啲牙咧唔舒服嘅，經常酸酸軟軟嘅，經常咧痛到曲街敗項嘅，你可以直接咁樣噶啦。你直接可以嗱，你睇清楚啊嗱。你可以直接去試嘅，我哋係我哋係乾擦都得噶，只要你整咗落去，呢個炒年糕話超好用，超好用。呢個牙膏係真係好用啊，而且同埋我個女都非常之中意用，佢呢個小朋友都可以用，你唔使擔心話小朋友可唔可以用，佢呢個都可以，而且佢係唔含氟噶，因為佢呢個係唔含氟嘅，佢都已經喺個參數嗰度寫明係唔含氟嘅，再加上同埋咧，我哋平時係加咗牛黃落去，我哋經常口腔上火。即係好上火啊，或者你經常買過好多次啦，係咪？有冇人牙石啊？牙石要慢慢地好漫長先得嘅。如果你想清牙石嘅，你就揾牙醫啊。清牙石嘅，你可以揾佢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平常咧就咁食下就得噶啦。剩翻14份啊！呢個牙膏啊，冇咩嘢庫存啊，直播間嘅朋友仔。去乜嘢火係非常之明顯嘅呢個牙膏，因為你平時小圓姐姐有冇花膠啊？花膠咧、蜘蛛膠咧，我要問下 Coco 先至得啊！嗰個花膠係咪好好咧？冇呃你咧？嗱，而家人唔多啊！嗱，99.9啊啦，99.9 5支啊！係邊個嚟㗎？冇啊！我跌咗落去又上翻嚟啊！我自己哦，99，你平時口哼啊，口臭啊？口姐都話我呢個牙膏好用㗎，英姨啊，個口有容易長瘡嘅，跟住同埋咧經常食嘢上又抵用20蚊1支嘅牙膏，你唔捨得係咪先？咁大支嘅20蚊，牙痕成日腫痛嘅20蚊1支嘅牙膏，我唔係叫你點樣啊！你1個月用20蚊，你要用2-3蚊嘅牙膏，你咪用啦，用鳩壞鬼你啊！我同你講，睇高底啊！冇2-3蚊噶嘛？有啲黑人啊，乜嘢牙膏咪有啲2-3蚊特價嘅？有啲人你用咗冇用噶，因為你根本對你隻牙都冇用。你用呢啲功能性嘅牙膏先至得噶嘛，係咪啊？冇錯，係。再加上同埋咧，佢呢個係晶瑩通透嘅，有啲咧牛黃牙膏佢係好暗淡、好暗沉嘅，跟住睇落去啊好差雞嘅，而且容易咧結成一粒一粒嘅硬物嘅。即係佢容易你擠完之後咧，佢就容易出現硬物喺個水。你應該試㗎啦，因為我哋直播間好多人買呢個牙膏嘅，好鳩多人啊！唔會濕濕立立㗎，好爽㗎，寧靜話連。